濕氣重、肚腩大，記好一個1000年嘅減肥方，1個月咧可以甩10斤。如果你身高唔到1.6米，體重咧常年都超130斤，甚至去到150斤。肚腩啦、大腿啦呢啲嘅贅肉咧又特別多，點減都減唔落去。平時咧仲可能伴有啲食慾不振啊、大便溏瀉啊、唔成形、容易黐馬桶，咁又容易疲倦乏力呢啲症狀。咁條脷伸出嚟一睇咧，成圈啲齒痕。咁喺中醫睇嚟呢啲多數都係脾虛濕氣重引起嘅肥胖。咁脾嘅運化功能失常啊，咁呢啲濕氣咧就容易聚集喺個肚腩上，咁就容易咧出現一啲大肚腩啊、減唔落去啊。咁喺調理上咧，我哋咧就以健脾祛濕為主，大家咧不妨可以參考一個古方啊，就6君子湯啦。當然啦，而家都有咁方便嘅選擇，比如呢個中成藥香砂6君丸啦。咁佢就喺呢個6君子湯嘅基礎上咧，加咗一個健脾止痛嘅木香同埋溫脾開胃嘅砂仁，咁就可以益氣健脾和胃，適合一啲脾虛濕氣重導致嘅呢個大肚腩啊、減肥男嘅呢啲朋友。大家記低未呢？